其實咧之前湊咧係覺得好大壓力嘅，即係覺得好辛苦啊，點算咧？我就覺得好似一個 duty，我要 perform 個 duty。但係當我去睇翻即係嗰個題，即係你呢度講即係可能嗰個連係咁啊，咁啊同埋睇翻啊佢咁樣喊嘅時候，就背後咩原因咧？咁我再去見我個孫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即係佢零舍可愛喎。其實佢啲哭鬧啊，或者佢咁究竟係乜嘢咧？當我用一個心去，即係唔係一個 duty，而係嗰個關係嘅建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咧同佢好 close。我都覺得咧佢 feel 到我嘅眼神咧，即係我都唔係惡嘅，咁但係咧個眼神係多咗愛啊！咁我覺得呢個好好啦。嗰下反應就冇上次咁覺得好 hurt，因為真係上次呢個過程咁樣講咗出嚟，今次覺得我有準備喎咁一開頭就先同佢眼神接觸啊，跟住我都坐低同佢攬咗一下話 huggy 先啦，咁樣咁就攬咗一陣之後，我就咁樣抱住佢同佢講咁樣，咁就同佢講話用翻同理心嗰個句式，就記得同理心嗰個句式就我聽到你好失望，你好想今日可以出去玩。但係今日要翻學咁跟住佢都真係就平穩咗咯，即係同我好明顯係就定咗落嚟，冇再扭咁樣嘅情緒啦。我哋放學之後，媽咪今日再帶你去公園玩咁樣，咁我就叫埋妹妹過嚟就話我哋你哋想去上面嗰個公園定下面嗰個公園啊？放學之後有限選擇。咁佢哋就兩個一齊就好開心，我話要去下面公園咁樣，因為嗰度有得盪千秋咁樣，咁就好順利咁樣個朝早就係啦，順利去翻學啦。感恩啊！同埋我聽到你講就係話咧，縱然佢都仍然會用嗰句説話就係 Mama you love me， 但係對你嚟講，好似呢句説話帶俾你嘅心靈嗰種嘅震撼或者受傷咧，已經唔同咗。係嘛？已經有一個不同嘅角度去理解，咁你哋亦都更加，你自己都會更加有嗰種嘅力量，係啦，去用唔同嘅方式睇下點樣去回應到佢啊咁樣。OK，好啊，恭喜你！